喂，你做乜咁睇唔開？有一個好大嘅原因嘅，就係我嘅屁股有啲痕癢。5000 follower Q&A， 好開心啊！好榮幸邀請到我哋今次呢一個 Wicked in Canto 嘅主辦龍寶。我除咗係主辦之外，仲要係呢個策劃啦、填詞啦、拍攝啦、膳食供應啦、膳食供應啦、臨場嘅場場記啦、行政啦，仲有咩啊？我都唔知啊，數唔到啦。剪片啦、social media 啦、覆你哋啲 DM 啦，全部都係我嚟嘅，耶！天王就係我就係天王。然之後就有我啦，介紹翻我自己先，就係我有份唱㗎啦，同埋係我哋協辦 New Gen 嘅其中一位主要人物咁樣咯。係你邊個？我係 Marco 鄧柏聰 ，Hello。係啦，咁我哋今日兩個嚟呢度呢，就係為咗找數嘅。之前喺 Story 度問過大家啦，喂，我哋5000 follower，我哋不如出一個 Q&A 片啦，咁就邀請大家問一啲問題。咁而家呢，我哋就收集咗一堆問題呢，咁就去幕後大揭秘一下。其中一個問題有觀眾就問啦，喂，你做乜咁睇唔開？嗰陣時真係真係無啦啦屁股有啲痕癢，就撩起條筋就寫咗一句。咁寫咗一句呢，咁就整下就寫咗一首。寫咗一首咧，就喺度諗啦，咁不如寫埋佢啦，係有個好黐線嘅 idea， 就不如寫埋佢啦。咁啊真係俾我寫晒20首喎，寫得唔好晒啦，我又覺得自己寫得幾好啦咁樣咧就揾咗我一位喺而家嘅香港舞台劇界、音樂劇界炙手可熱嘅超新星咧，就係呢個鄧柏聰先生。多謝。咁就問佢，喂，有冇嘢可以搞到出嚟啊？咁樣我第一個揾係揾佢嘅。然後咧呢條友咧就即刻同我揾晒嗰班演員嚟啦，係啦。好，咁然後咧就到第二條啦。有咩驅使你要將 Wicked 翻譯為廣東話呢？PS 超愛呢個系列。多謝呢位觀眾。首先廣東話係我哋嘅母語啦，咁而咁啱呢個戲呢一刻個世界都好關注，因為有電影版。咁我就覺得，有冇啲乜嘢嘅方法可以將我哋嘅母語去用一個藝術表達嘅形式去宣揚多啲呢？等大家再重視多啲呢一個語言呢？即係乜嘢驅使我去將 Wicked 變成廣東話？就係我本身對中文對粵語嘅愛咯。咁點解我咁愛廣東話、咁愛中文呢？咁首先小弟係呢一個主修中文同埋翻譯嘅，咁所以都係有少少呢方面嘅根基啦。咁其實填啲20首歌之前，我係完全冇填詞嘅概念同埋經驗嘅。所以呢個處男作嚟。處男作嚟嘅，我一處男就逼咗呢嚿嘢出嚟啦，咁樣就係我呢一個中文系嘅背景，令到我好想去更加做一啲嘢去保育呢一個語言，令到更加多人去知道。同埋出咗呢一個 project，我發現呢，原來除咗香港觀眾會講廣東話嘅觀眾群之外，好多台灣觀眾都有 share 我哋嘅片，都有同我哋講，我們聽不懂粵語，但是我們很喜歡咁樣。其實以我所知，內地嘅朋友仔咧都對於廣東話好有興趣。係喎，你有翻去做呢一個粵大語音樂劇嘅巡演嘅喎，係點樣㗎？雖然佢哋喺內地比較多係用普通話啦，但係佢哋因為都以前有睇一啲香港電影啊、劇集啊，佢哋有某程度都會覺得廣東話有佢特別嘅韻味啊、有趣嘅位同埋地道嘅感覺。所以我諗今次都係有機會將即係廣東話嘅歌詞透過呢啲音樂去即係令到大家即係接觸多啲廣東話其實有佢呢一個有趣嘅地方。廣東話係好靚嘅一個語言嚟㗎，大家講多啲。好，然後去到第3條啦。請問最難填嘅歌同埋最容易填嘅詞係邊一首歌呢？講最易先啦。最易填嗰首呢，我係應該用咗，唔係好似都係大半個鐘就搞掂㗎啦。係邊首？半個鐘？差唔多真係，因為呢首靈感如泉湧啊，就係 I'm Not That Girl。我譯咗做你未答應。不該被愛，即使所愛成傷害。咁點解呢？就係個人經歷啦，就係嗰堆以前嗰啲喜歡上直仔嗰啲經歷啦，就令到好容易好多嘢塞到落去，好多嘢填到落去。咁呢首係最有 feel 嘅，填嘅時候，所以好快咁一晚就 beat 到出嚟啦。咁樣即係愛錯人嘅經驗，就令你可以咁有靈感去。係啦，冇錯，我覺得基本上 Alphabet 都係一個金毛鈴嚟嘅。最怕有閃電，想起舊愛明姐。
一個得不到想愛嘅人，但係又冇辦法啦，命運嘅驅使，命運嘅作弄，佢就落得如斯田地啦咁樣。咁呢首寫嘅時候都好有感觸，所以就都幾快憋到出嚟嘅。咁希望你之後有啲好啲嘅愛情經歷，令到你之後又可以寫到啲 sweet 啲嘅嘢係啦。啦，都可以半個鐘寫完啦。最難嗰首呢，就係、你嗰首啊邊首啊？ ，Dancing Through Life 啊。哦，而最難生嗰首歌成7分幾8分鐘，而個重點係呢首歌係佢出場嘅第一首歌啦。咁、which 你就要寫到佢嘅 character 啦。佢呢個人一行出嚟，你要用好短嘅時間去 present 得到呢一個角色係點樣。然後嗰7分幾鐘係好多嘢發生緊嘅喎。你啱啱轉嚟呢間學校啦，然後就溝啊 Glinda 啦，跟住之後又落 club 跳舞啦，跳下舞嘅時候又會有Nessa 啊嗰啲咁嘅嘢啦，或者送頂帽俾佢啊嗰啲，好多劇情喺呢7分鐘入邊發生。而我要喺有限嘅音節入邊可以完全將呢堆咁複雜嘅情節 present 出嚟，然後要落到下一首就係 Popular 喎，即係佢兩個 friend 咗喎。咁而家我哋係 friend 啦，我決定幫你執佢。而所有嘢係大轉變，咁呢7分鐘好緊要，所以對我嚟講係好難填咗好耐，可能填咗1個月啦呢首真係。哦，1個月。咦，咁我又有問題喎，代表家庭觀眾問啦，即係寫 musical 歌詞嘅一啲 concept 你喺邊度嚟嘅？因為你未做過噶嘛，你又係咯，你又唔係讀 musical 喎，咁點知嘅咧你？咁小弟除咗係呢一個中文系畢業嘅學生之外咧，亦都係一位演員嚟嘅，係啦。咁所以我對於睇劇本啊，或者即係作為演員啊演戲都係有一定嘅經驗啦。咁我比較知道 OK 講對白要點講。咁但係的確填詞係新嘗試，咁我真係當寫劇本寫對白咁樣無師自通嘅，寫下就 feel 出嚟嘅。跟住有時咧，我係會睇翻自己一開始填嗰啲嘢，同埋後決填嗰啲嘢咧，我係會覺得前面填嗰啲都差唔多人到咁樣。咁有冇冚調重練啊？有啲係啦，咁但係有啲就覺得都係一個時代嘅見證嚟嘅，即係我嘅成長嘅見證嚟嘅。咁見到呢首歌，我 feel 到係頭幾首寫嘅係青澀啲嘅，咁去到後邊嗰啲就開始純熟啲啦。OK， 即係連你嗰個寫作嘅成長經歷，其實都喺個文字度睇到。你覺得自己最有戀係邊一首？最幼嫩係Wizard and I。Wizard and I 咧我而家睇翻，我會覺得好多韻腳係飄忽嘅。這家裏會再有溫暖，不需再怕父親。如兩姊妹相親相愛，人前人後惡意都下。為咗翻譯啦，為咗寫到個意思就填咗落去先。咁但係我會覺得係唔靚嘅某啲字。咁但係去到後邊，我自己最 proud 嗰首係 Thank Goodness。我係用到文字以外嘅一啲場外資訊去令到首歌再正啲嘅，就係咩呢？口型啊！我用好多 E 字韻呢，咁佢 E 啦，咁樣阿 Glinda 一路唱就一路笑啦，咁其實係我啲字逼緊佢笑。沒有輕鬆許願詞，字是要犧牲不得已，字沒法計算界線，卻察覺我已跨過我位置。即係可能呢條女唔係好想笑嘅，但係我寫嘅字逼佢笑，而我覺得好啱個 situation。咁呢個係我一路填嘅時候嘅體會嚟。明白。咁希望你經歷咗呢10幾首歌嘅鍛鍊之後，你可以交到啲好貨啦。之後我哋可以寫多啲好嘅作品啦。老闆俾啲我做。係好。咁然後我又繼續代家庭觀眾嘅問題啦。你係點樣同 Wicked 攞呢一個廣東話嘅創作權嘅咧？好，咁早在成件事開始之前呢，小弟就 send 咗個 email 過去美國呢一個MTI，即係呢個 Music Theatre International 嘅 office 嗰度，就問佢：喂，我有一壇咁樣嘅 project 喎，non-commercial 嘅喎，我哋可唔可以做啊？咁樣咁得到咗佢哋嘅acknowledgement 之後呢，咁我哋就開始去做呢件事啦。犀利。有觀眾問點樣揀人去唱歌啊？係咪自薦嘅呢？嗱。有自薦亦都有揀嘅，嗰個過程就係我知道佢有呢個
project，咁我自薦我要唱 Fiero 啦，咁因為佢要我幫手，所以佢冇得 say no， 所以佢就一定要揾我唱。唔係啊，你都想我唱嘅，我知道。係我第一個揾你㗎。係佢一開頭揾我唱，之後我就話我幫你搞啦咁樣，咁我就諗其他角色有邊個啱咧？我比較熟嘅演員，我就即刻諗，咁 Chloe Delta 啊嘛，就唱即係 Elphaba 啦。咁Hailey 係小公主嚟噶嘛，粉紅色噶嘛，佢本身係咪？我梗係知啦，所以你話我係咪好好人先？咁梗係擺翻佢喺個粉紅色嘅世界啦 Glinda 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都係幾啱數嘅呢一班人，即係一聽到佢把聲，一望到佢樣，其實已經諗到佢可以做咩角色咯。咁特別Kitty 同埋 Hank 又係真係有一種好啱呢個角色嘅感覺啦，所以 perfect 就會話 Alex 都係你揾嘅喎。係 Alex 都係我揾嘅。Alex 同我哋 New Gen 都一齊玩咗幾次，即係佢都係我哋 singing coach 啦，咁所以佢都好熟悉我哋有啲咩唱歌嘅習慣或者一啲嘢要改進啦，咁所以喺成個合作裏邊，佢就好容易 guide 到我哋去點樣完成呢啲歌咯。咁另外我揾翻嚟嘅演員呢，就係ensemble 嘅同學們啦，咁佢哋都係我喺出邊上戲劇班唔同戲劇班嘅同學啦，咁我同佢哋一講話，喂有呢壇嘢喎，嗰啲識唱歌，甚至乎平時唔係好點唱歌，但係有興趣想唱歌嘅朋友都個個爭住話要玩啦咁樣。另外就係好榮幸邀請到我一位非常之尊敬同埋愛嘅戲劇老師，偉大嘅邵美君。君仔老師，因為君仔老師其實都係我喺演藝學院2年嘅老師嚟嘅，係啊。幸福同埋都仲有陳嬌啦，咁都係好偉大嘅演員啦，啱啱先至攞完提名啦，咁好多謝佢哋肯參加我哋呢一個嘅 project。以後有冇機會招素人一齊玩？咁啊睇下協辦機構你哋多啲呢一個搞表演嘅經驗，你覺得唔知喎，睇下大家有咩反應咯。我即係 pop up 咁樣諗定係我哋可以搞一個 group 咁樣，大家有興趣想唱Wicked 嘅歌，然後我哋就 gather 佢哋，好似上個 workshop 咁樣，大家又可以一齊合唱下，分下步啊，咁 Alex 又可以教下唱歌啊，大家一齊感受享受下音樂劇群唱嘅一啲感覺咁。同埋寫咗啲歌詞唔好嘥，大家都唱下，大家都唱下我哋就發起，我唔知會唔會成真啦，我當搞壇嘢就係全民妖女，大家一齊唱啦，唱完之後踢我哋，咁我哋見到就掹你入嚟一齊唱咁樣啦，好冇？好啊！鐵皮人同個手套同埋獅子仔係點樣預備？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就要係後製咧就剪啲嘢出嚟啦。後製嗰個就係我啦，搭緊飛機都要剪片。啱啱台中睇完 Company，OK， 翻條片度先。呢度呢幅相大家見到呢，就係輕機仲係人類形態嘅時候，好啦。而呢度呢幅相就係輕機已經變成呢個鐵甲萬能俠嘅形態啦。咁大家會見到個分別就係咩呢？佢隻手笠咗嗰個鐵通咁嘅東西啦，跟住戴咗個黑超啦，同埋有隻獅子仔嘅，就係佢成為天命之後嘅形態啦。咁嗰碌手臂呢，就係喺五金鋪買嗰啲呢。抽油煙機嗰啲管係啊，跟住佢剪咗2條咁俾佢笠落去啦。咁有創意係啊，跟住咧本身嘅獅子仔咧，我係冇諗到嘅，因為 suppose 喺個戲入邊就係掹佢條尾啊嘛。佢條尾就喺個 side stage 喺台左咁樣掹條尾出嚟，就當係隻獅子喺度㗎嘛。咁點知咧？我發現咗一樣嘢，嗰日嚟到拍嘅時候，你幫我揸住先。係，你發現咗啲咩咧？喺我呢個 studio 裏邊。哇，係啦。係咩嚟嘅咧？呢隻獅子仔係咩嚟嘅咧？就係Marco 呢個 studio 咧，其實有隻貓嘅。大家可能睇其他片會見到咧，呢塊布會喐下喐下。點解咧？就係嗰隻貓喺度行過啊！咁嗰隻貓咧叫做強子，咁強子嘅玩具嚟嘅，我哋就發現到有隻獅子仔啦，咁就攞埋嚟用啦。甚至乎連呢一個Kitty 嗰張輪椅啊，其實係你呢度嘅 office 凳嚟嘅。哦，係啊，我都冇留意。好，跟住 NG 的花絮。嗱，我哋拍咗嘅片呢，因為我嘅電腦位置有限啦，我已經全部 save 晒上嗰啲
Drive 啊、Cloud 啊嗰啲掹落嚟咧好艱難，我盡量揾，但係有一個咧我一定會放出嚟嘅就係而家呢一個啦。許無年，祝你哋好運。好，跟住呢，而家就去到第二部分嘅問題啦，就係關於一啲我哋之後嘅 further development 啊，我哋個計劃仲可以行去咩地步呢？我哋已經如斯田地啦，仲可以繼續點行落去呢？好，咁呢個問題有觀眾就話啊，你哋會唔會整一個即係full musical 係用廣東話嘅呢？希望有咁樣嘅機會，因為始終我哋搞呢一個嘅 project 出嚟。都係想更加多人去見到我哋啦，無論係見到我填嘅詞，或者見到我哋呢班演員佢哋嘅演繹，佢哋唱嘅歌，甚至乎我哋幕後，例如 Alex 同埋 Ian 佢哋嘅才華係 present 出嚟俾大家睇，即係甚至乎係我哋化妝師佢美麗嘅妝容，咁都係希望大家可以揾我哋工作嘅。咁所以就我哋搞呢壇嘢出嚟個好大嘅 rationale 就係我哋想成我哋呢班人啊被看見啊，咁所以都好希望即係如果有老闆啦、有導演啦、有一啲製作人啦，對於小弟填嘅嘢有興趣，或者我哋嘅演員做嘅嘢有興趣嘅話，都歡迎俾工作我哋嘅。呢個觀眾就話啦 Wicked 之後仲會唔會有其他嘅 musical in Canto 嘅方向？我自己咧就覺得搞呢壇嘢實在太心力交瘁啦。雖然人類係美好嘅，我覺得我遇見嘅呢班人類好美好嘅，但係我要係啦，熬呢半年出嚟，每一日淨係對住個電腦剪片咧，我係需要唞一唞嘅。咁但係如果有呢個機會，我都好想。我個腦其實都有幾套排緊隊，係好想譯㗎啦。有冇得透露㗎？有冇得透露啊？大家可以估下邊套嘅，佢係Broadway 嘅 musical 嚟嘅。新嘢嚟嘅，係由電影改編做 musical 嘅，係啦。咁估到就留意啦。大家估下啦，大家估下下邊係咩啦？估中就送香吻一個啦。New Gen 或者Marco， 你覺得有冇啲咩好想將佢變成廣東話嘅 musical？韓國嘅 musical 咧，我都覺得如果佢有一個廣東話版就得啦，就好啦。例如咧，即係啱啱機械人嗰套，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喎，咩啊？嗰套都有 Happy， 嗰套都有英文啦。係有英文啊嘛，冇廣東話啊嘛。再透露啦，可能有機會攞得出嚟做咧，係咪好，係啦。咁要揾啲惡巴嚟做，得啦，得啦，你咁樣咪你咪惡巴咯，你惡巴頭呢啲。嗱，即刻有觀眾提議一個 production 啊，會唔會考慮做孤星淚？我反而想分享一樣 personal 嘅嘢，就係咧喺 Wicked 出現之前，其實我曾經係細個係有諗過，不如整一個現代，然後將佢個 setting 係變咗做現代香港嘅Les Mis 咯，會點樣咧？因為嗰陣時我碌 YouTube 啦，見到有一個美國嘅團將 Les Mis 變咗做現代美國嘅 setting。Do not forget my name. Do not forget me. 24601. At the end of the day, you're another day older. And that's all you can say for the life of the poor. It's a struggle, it's a war, and there's nothing that anyone's giving. What are they standing about? What is it for?Do you hear the people sing, singing the song of angry men? It is the music of a people who will not be slaves again. 對我嚟講好震撼就係原來一個古仔嘅 adaptation， 即使係都係嗰個語言可以玩成咁嘅喎。跟住我就覺得，如果係變成香港呢，如果或者嗰個 setting 係同我哋近啲呢，將佢變成廣東話係點呢？係有曾經生過呢個諗法出嚟嘅。咁但係去到 24601嘅時候，你點樣將佢變成廣東話呢？我喺呢個位棘住咗，咁我就係啦，冇再繼續諗落去啦。所以有冇機會呢？都可能有機會。可能嘅，但係未諗到點寫。大家可以去聽咩呢？聽 Serrini 填嘅On My Own 同埋 I Dream the Dream，係填得好好，陪伴咗我無數個夜晚。係啦，咁所以可能希望啦，睇下媽咪會唔會譯得到Les Mis做廣東話啦。咁啊，請問你覺得最大嘅得着係咩咧？呢個 project？因為我覺得我哋兩個都可以答呢個問題。咁我先啦，我嘅話咧因為本身我除咗演員啦，除咗填詞呢個身份之外，我亦都係一個藝術行政人員啦。咁
我覺得我今次搞呢個 project 咧係一個我 art admin 嘅考試嚟嘅，就係由所有嘅行政，例如點樣用 Excel 啦，所有 manage 呢班人啦，所以10幾20個人佢哋嘅時間啦，每個月即係大家呢行都好忙噶嘛，係咪？咁啊出呢一個嘅係咪叫 schedule 咯更表啊 schedule 即 production schedule 係 production schedule 啦，邊一日 call 邊個人嚟錄音，幾時嚟拍嘢，拍啲乜嘢，拍幾耐，跟住拍攝啦，去到拍攝又係我咯喎，跟住我又要學究竟 ISO 係咩嚟㗎啦，雖然我到而家都唔係好識啦。咁成個過程仲有剪片同埋 run 呢個 social media，當所有嘢都係我去做嘅時候，我就會突飛猛進啊！所有嘢。跟住我見過有一個 comment 係YouTube 嘅，剪片越嚟越好咯喎，我開心到有啲想喊嘅，就係即係經歷咗呢20幾條片，仲有唔止啲歌喎，仲有大家啲訪問呢。咁20幾條片嘅洗禮，我覺得我嘅進步被大家見到啦，我覺得好開心啊！唔係，但係我覺得呢，如果下次再做呢，我哋希望可以招募有興趣參與呢個 project 又識得拍片嘅朋友啦。係，咁就大家真係每個人攞出自己嘅才華出嚟去貢獻一個 project。我覺得呢個 project 最大嘅得着或者最覺得好 achievement 嘅感覺就係、原來一個我哋自發嘅一件事都可以玩到咁大咯，即係可以有啲都有啲質素嘅一啲作品出到嚟。咁我覺得係其實都見證咗大家只要肯付出或者有心有力嘅話，都可以做到一啲美麗嘅作品。希望我哋呢一個 project 嘅玩法可以為業界帶嚟啲新嘅衝擊啦。即係可能因為大家始終喺香港嘅業界，大家都係以 production，可唔可以成真成為一個 production 嘅前提底下去行，而好少會有呢種我唔理啦，做咗先啦嘅諗法啦。咁希望可以帶嚟啲衝擊啦，同埋都希望啟發到多啲其實有想法亦都有衝勁嘅人去。唔好諗啦，做咗佢啦，做咗先啦。相信係有好多，即係唔止我一個有填詞能力啦，我都係呢20首先開始填㗎嘛。咁一定有人多貨過我㗎。希望呢件事可以 inspire 到更加多人去將自己嘅嘢拎出嚟俾大家見到，唔好驚俾人見到自己。即係可能以往係真係我哋要做一個演出擺喺個台度，先開始去譯一啲嘢或者做一啲創作。但係今次就係不如我哋做咗啲創作先。可能呢個 project 最後未必會直接影響到一啲工作，或者唔會直接有一啲嘅得着。係咯。但係佢可能會引領到你去第二個階段，或者第二啲其他嘅嘢發生。我覺得都係見證咗，即係呢個年代好似唔會有一樣嘢叫懷才不遇咯，因為即係 social media 而家咁蓬勃，只要你肯將你嘅才華擺出嚟俾人睇嘅話，其實好多人都會見到咁樣咯。係啊，就會有機會咯，我相信。所以大家都努力將自己嘅才華都可以喺呢個 social media 度散播下。冇驚啊，抌自己出去啦，抌自己出去就得㗎啦。請問填詞大人啊，幾時會有新歌出呢？好快。咁呢個好快係咩呢？大家好快就會知啦。咁同埋可能有機會會有一啲原創嘅 musical， 大家可以喺劇場見到我嘅作品嘅，係啦。唔知幾時呢？咁啊，大家密切留意一下我嘅個人嘅 social media 呢度啦。之後呢，就有一啲關於 live performance 嘅一啲問題啦。有觀眾就問：喂，其實會唔會 book 場去做個 live 嘅演出啊？呢個問題應該 New Gen 你哋多啲現場演出嘅經驗，你哋覺得可唔可行呢？呢件事都係諗緊點樣讓件事發生嘅，係啦。咁希望有啦。其實我哋好想，因為我哋知道大家都好想現場聽到我哋嘅演員唱歌，我哋都積極地正在讓呢件事發生啦。睇下積極到咩地步？都唔敢寫包單，但係有進展，有諗緊。係啦。另外就係即係如果睇到呢度嘅觀眾朋友，如果你哋有啲乜嘢嘅idea 或者關於現場演出嘅諗法啦，可行嘅諗法都歡迎話俾我哋聽，都一齊集思廣益一下。之後嗰堆問題呢，其實我覺得係可以撈埋一齊問嘅。Wicked 嘅翻譯嘅話咁成功，多謝晒。想問下有冇機會或者計劃真係搬上舞台演出呢？就唔淨止可能開一個 live 或者就咁，即係可能幾首歌，即係做個真係成個演出 full musical 咁做喎，俾更加多觀眾喺舞台上面見到 Wicked 嘅粵語版，或者幾時開賣啊？幾時有得睇啊？會唔會有機會搞翻個香港版嘅 Wicked 嘅音樂劇啊？好老實講，呢一刻應該
好難嘅，因為始終喺美國咧，呢一個 Wicked 喺 Broadway 依然係大賣嘅，好似係僅次於 Lion King 嘅票房嘅，佢排第二嘅，我印象中。咁所以基本上佢哋要放個版權出嚟俾我哋做咧，都係好困難㗎啦。咁同埋個重點係我哋冇錢啊。咁係錢呢件事喺香港劇場界都好緊絕㗎啦，同埋都係一個好值得 concern 嘅問題啊！咁所以就呢刻你話成個戲搬過嚟香港做呢，就應該真係難啲。咁但係我哋積極考慮緊點樣可以都有一啲 live 嘅東西俾大家睇到咯。或者可能我哋會好彩美國嗰邊見到我哋之後就我哋做咗中文版啦，香港做啦咁樣。係咯，其實嗱，韓國有韓文版㗎嘛，跟住有日本都有日文版啦。會唔會有啲金主爸爸可以同我哋傾到個廣東話版翻嚟呢？然後佢仲要幫我哋起個 theatre 咯，係即係我哋係 long run 嘅，係就會咁發生㗎啦。係啦，咁呢個就我哋最宏大嘅目標啦，就係揾翻你哋嚟做啦。好嘢！係啦，咁你哋就會有長期穩定嘅收入，好似做緊愛回家咁樣啦。在世界當然問題就問晒都答晒啦，希望可以即係解答得到你哋對於我哋呢一個 project 心入邊嘅一啲疑問啦、困惑啦，即係呢班友究竟做緊乜嘢咧咁樣。咁希望你會知道多啲啦。咁最後想借呢個機會去衷心多謝呢大半年嚟我哋呢一個旅程一路加入呢條 team 嘅觀眾啊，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啦、嘅 view 啦、share 啦、comment 啦，甚至乎每一個 like 我哋都覺得好珍貴。你哋喺度支持我哋係我哋繼續去做呢一件事嘅一個好大嘅動力。有演出就有觀眾咯，所以有觀眾係好緊要。希望大家除咗喺個電話 mon、電腦 mon 嗰度睇我哋嘅演出之外呢，就係其實我哋都係劇場人嚟㗎嘛，大家要見到我哋其實好容易㗎咋，去劇場就見到我哋㗎啦。咁可以 follow 一下我哋，我睇下可唔可以喺度打個 list 出嚟，我哋所有呢個 production 嘅人嘅所有嘅 IG，你全部 follow 晒佢，咁佢哋有啲乜嘢演出呢？大家會即係見到。咁希望你哋可以入場，真係實體地支持我哋每一個。同埋都希望你哋可以留多啲言，無論係你哋嘅諗法啦、你哋嘅想像啦，又或者有啲嘢想討論，都歡迎喺我哋嘅 comment 嗰度講啦。因為咁樣我哋先可以同觀眾有真正嘅聯繫，同埋你哋又可以俾到啲意見我哋，話俾我哋聽，我哋繼續可以點樣行。所以呢個 project 真係唔係淨係得我哋呢一班人，係有你哋咯，真係，所以係你哋好緊要㗎。咁大家有啲咩想再同我哋講嘅，就下面 comment 同我哋講啦，或者直接 DM 我哋任何一個都得嘅。之後再見啦，拜拜。拜。